有冇人啊？先生，有咩幫到你啊？你睇下我頭尾，搞成咁啊！我去咗離晒大嫂嗰度，搞成咁，我唔係要呢啲啊！冷靜啲，我哋韓秀美幫到你。真係咁原來韓秀美嘅眉師咧，真係好專業咯，即係有時即係會有差別噶嘛。咁但係佢哋用佢哋嘅專業意見去幫我設計咗呢個眉型咧，原來先係啱翻我嘅輪廓咁樣咯。同埋佢哋真係好溫柔、好細心，同埋真係設計翻我適合我嘅眉型咯。哇！我第一次見自己條眉咁乾淨啦。平時咧自己畫眉係我又會高低啊，又會有啲一笪笪嘅顏色啦。我覺得整完呢個眉之後咧，好乾淨啊 ，feel 到咧之後化妝都唔使畫咁多嘢，已經好清秀、好清晰啦。所以今次嚟到韓秀美係真係俾一個唔同嘅體驗。今次咧真係同眉師設計一個啱我五官啦，佢覺得順眼，我又覺得好睇嘅眉型。我咪就係要呢啲啦。韓秀美果然幫到我啊！